Eddie，喺揸車啊！快！我啲我5月尾頭去咯，去福岡。諗住去邊啊？冇啊，帶住阿媽咪去福岡去天橋行街，係啊，唔出即去啊咩係短程咁樣㗎咋？紅館我都落。去咩？去咩步？步有園。哦，住一晚。我都係咁上下。有步園列車，諗住駁佢個由步園列車咧。買嗰個大嗰啲人啊？咩啊？由步園列車咧有個 B Street 啊，邊乜嘢咁嘅蛋卷，佢哋話好好食嘅。咁誇張嘅？由步園係買唔到嘅，因為太多人啦。咁你睇下架火車上面買唔買到？B 乜嘢咁嘅蛋卷？我啱啱去邊？我啱啱就係我係5日都好短。由步園住一晚，跟住第2日去阿蘇火山啊，阿蘇嗰個市度係。唔係有攝咗入去啊！咩牛當飯？中東南門啊！睇咗入邊揸車嘅細嘅揸車，跟住再去紅館住咗晚，因為費事咁趕。佢一路落三角形咯，即係呢度經過由步園落紅館落阿蘇過紅館北嘅晚，跟住就行翻上福岡墳場。咁我去咗個咩明島嘅有冇聽過啊？有個白色嘅唔知咩，有個沙灘咁樣啦，有個沙灘望住個海食嘅魚有個鳥堆咁樣㗎嘛。係嘅，去打張卡如果交通唔方便嘅話 OK 嘅，幾靚嘅。揸車 OK 啦。揸車 OK 嘅。咁公園你都係睇個睇個金輪睇冇乜所謂。池塘仔咁樣大啲都要行㗎啦，我去1日啊大佬。街可以行下嘅。因為我瞓一晚啊嘛，我晨早去搭由步園醫生，晨早9點鐘車，去到11點喎。係。要等 check in 咯。都唔係嘅，冇乜特別嘢搞嘅啫。咪咯，咪你喺嗰度行下。所以我先咁樣正，因為有個 B 喺度啊，表達 B 啊，呢啲係慢慢嘅去下，去睇埋睇咯，行到係咯，第2日都要 hea 到唔知3、4點先有車走。跟住你喺本過，跟住你喺本城。唔係